你知道我都遲落嚟，你話我睇 badminton 唔係，頭先我同一個坐低傾黑到黑多啦，傾心事啦，黑到黑多啊！私事嚟嘅，傾心事，我哋兩個，我同佢講，我都唔明白點解我要教人哋嘅女，你要尊敬你嘅阿媽。我要教人哋嘅女要尊敬阿媽喎。我叫個同個女講，你唔好話激你阿媽，請你阿媽死咗點啊？你冇咗阿媽，有啲女啊又係佢唔會死噶啦，你講。我講唔會死，我講你都會死啊，我都會死啊，我用翻我自己點啊？你都會死，我都會死，唔好講你阿媽唔會死啊！我講啊，你要想好好嚟啊！真係到時一日你做到人阿媽，你一個女好似你咁樣一樣嚟，哎喲，激氣阿媽你點樣教？有一個女同佢阿媽講，揾呢個翻譯嚟同我講英文，我同我個翻譯，我都覺得奇怪。揾翻譯同佢阿媽講嘅咩？有女唔得唔識同阿媽講笑話，揾一個翻譯嘅嚟，我同佢講咗，佢同佢阿媽講，佢同佢阿媽講，你阿媽唔識英文，咁我有啲人讀咗書氣威咗，佢識英文有毛有翼飛得咗，叫我翻譯嚟。I cannot speak in Chinese. You cannot tell English one. Come and talk to me and translate. 哇死啦！咁我就艱難搞啦。我點樣教？我至多同佢講，第日有一日唔好你大個，你有一個女，你個女讀法國話，你女講我係一個法國人，嗱點樣啊？教佢講法國話唔得。呢個係邊個錯？可能咧細人士啊，不過都好艱難講啦。有時嗰啲女大咗，我哋都唔知點樣講佢哋。你大咗啲點樣講佢？不過之後我哋鼓勵佢啦，希望佢改啦啊。不過你啲做細佬哥啲事記得啊，邊個細佬哥你差唔多夠年咗，你打父母嚟講啊，你犯罪㗎，你唔啱㗎。阿爸阿媽你哋唔打得㗎。唔好都好，你阿爸阿媽你唔好去打佢啊！千祈唔好打啊！做女又好，做仔又好，阿爸阿媽冇阿爸阿媽邊處有你？咁係話你打阿爸阿媽嚟講，你唔啱，仲更加有啲嘥氣嘅阿爸阿媽都係唔啱。係啦，阿爸阿媽點樣唔好都係你阿爸，點樣唔好都係你阿媽啊！